嚟到嘅呢條題目就講到 ABCD 係一個 square， 咁另外 BE 比 AE 咧就會1:3，咁喺幅圖上邊 BE 喺度 ，AE 喺度，咁就會1:3。咁另外 angle DEF 咧就會90度，以及我哋 AD 嘅長度就會48 cm。咁今次咧就想叫你揾翻呢個 CF 嘅長度喺幅圖咧，亦即係綠色呢一條邊啦。好啦，咁由於咧我哋就 square 4條邊相等噶嘛，咁所以既然呢一度係48 cm， 咁所以 AB 咧都會係48 cm， 咁但係佢個 ratio 咧要係3:1啊嘛，而家呢一度3:1，咁所以就推斷得到左手邊呢一度咧就會係36 cm， 右手邊呢一度咧就會係12 cm。咁另外咧，由於我哋係一個 square， 咁所以4隻 interior angle 咧都會係90度噶啦，咁亦都 mark 翻低。咁同咧就可以留意翻左手邊而家粉紅色框低呢個三角形。咁我哋咧就叫呢一隻 angle ADE 咧，我就叫做 X 啦。咁90度加呢一隻 X 咧，利用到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， 咁就會等同於出邊呢一隻。咁呢一度係90度嚟噶啦嘛，咁所以剩低呢一隻咧就必定係會係 X 㗎。好啦，咁所以咧同學就可以留意翻呢個 triangle ADE。就會係同 triangle BEF 咧就會係 similar 㗎，咁所以亦都寫翻 note that 呢個 triangle ADE 就會係 similar to triangle BF。咁呢個咧就係個重點，同咧就一定要對呢幅圖咧有一個熟悉嘅感覺㗎。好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直接寫翻3個分數啦，唔好諗啦。咁我哋 AD、AE 同埋 DE， 跟住 denominator 咧就會係 BE、BF 同埋呢個 EF。咁啊填充嘅啫 ，AD 咧。我哋已經有㗎啦，就係48，咁就 over 翻 BE 咧，今次就會係12，咁然之後 AE 咧就會係36，咁啊 over 呢個 BF， 咁就會係等於 DE 咧，我哋唔知嘅，因為打斜呢一條邊我哋唔知，咁另外 EF 咧我哋都唔知嘅，咁唔知唔緊要，你咪照寫咗先咯，因為你咁樣就可以唔使諗太多嘛，咁啊變相你可以計到啲咩咧？就係根據住左手邊呢兩個分數啦。咁啊可以計得到，而家 BF 嘅長度咧就會等同於9 cm， 咁 BF 咧就係喺度啊，咁所以呢一條咧就會9 cm。咁啊簡單啦，因為 square 嚟噶嘛，成條係48啊嘛，呢一邊係9，咁所以48減9咪攞到答案咯。咁啊變相我哋而家呢個 CF 咧就會等於48再減9，咁啊等於39 cm， 咁因此呢條答案咧就會係 D 啊。